你越冇飯越肚，越多人鬧啊！今日又係我哋三口組啦，好啦，咁我哋咧係咪我每次都要唱隻歌先㗎嘛？梗係啦，等下先嚇，嗰隻歌咧就叫做我哋音樂才子，梗係要唱下歌啦。嗰隻歌咧就叫做眼睛想旅行。如果想開心，為什麼都要等？你是神話的聲音，我耳朵想旅行。耶，好。好啦，好嘢，就係講旅行啦，係咪？係啊，點解唱呢首歌？冇錯啦，今次嘅 topic 梗係講下旅行啦。好啦即係大家會翻邊度鄉下多咧嚇？咁阿 Paul 你講下先啦。我就冇嘢講嘅呢集，因為咧啊我喺兩位旅行大師嘅手中咧係好弱雞嘅。其實我好少去旅行。係啊，講下廖師傅先，你先多廖師傅係超過60係嘛60啊，嚟緊超過去到60個國家。地方係一定唔止㗎啦，因為一個國家好多個城市㗎嘛。 OK，60個國家。但係你記唔記得你自己去過咩地方？我 mark 低咗㗎。我而家嚟緊會做個地圖俾自己嘅，即係我而家喺個 app 度咧整咗個地圖仔㗎啦，mark 晒嚇我去過咩地方咁。咁當然北美係冇去過嘅，成個美洲北美你冇去過？冇。火星你未去嘅？未去咩？最遠去到邊啊？最遠？最遠咪去到，如果計距離，可能係冰島咯。我諗係冰島咯。係，即係嗰啲咩北極啊，咩嗰啲梗係未去啦，南極、北極梗係未去啦，成個北美未去嘅。問埋 Jenny 先，Jenny 本身之前就係空姐啦，係咪？係啊。咁就喎，空姐喎，你其實去到多過我㗎。唔係啊，因為我係做比較短線啊。係啊，我以前做。我翻廣州嘅。係啊，執咗粒嗰間航空公司啦，跟住咧就比較多。邊個執咗啦？港龍航空咯。combine 咗啫。唔係啊，執咗啊，真係 OK。咁跟住我去得最多係嗰陣時去得最多係印度咯。哇 Kathmandu 你有冇去過啊？冇啊！我去過邊度咧？去過 Mumbai，去過呢個嗰個咩 Bangalore，係印度。同埋 Pune，應該係我印象個名咋嚇，因為我去4、5次㗎啦，因為大家啲名係咁上下啦。因為我頭先講 Kathmandu 應該係另外一個地方，係啦，第二個地方嚟嘅。係應該係 Bangalore。係啦 ，Bangalore、Mumbai，或者有個咩 Pune定唔知。得你自己做啦，節目。係啦，你自己做啊，你自己做啊。我完全唔知講乜。但係你去幾多次啊？好似我數唔到，因為我會特登 swap 嘅，因為好多人唔中意飛呢個印度航班，因為要一嚟係 red eye flights 啊，冇錯，二嚟咧係佢哋嗰啲好多有啲嗰啲啦，嗰啲人，咁佢哋係咩啊？印度人咯，啲味道係咪？同有啲味道啦，搖頭啊嗰啲咧，佢哋個 yes 係搖頭㗎嘛 ，yes 咁啊嘛，咁所以我就會同人哋 swap 個班機翻嚟俾我自己飛，因為我係覺得，因為平時咧就不停係北京、上海 turn around 咧好辛苦嘅，我會嘔嘅，跟住咧所以就會寧願去翻夜班。好啊，旅行係好多嘢講嘅。喂，咁但係旅行即係印度啊，真係講真，不過你可能你嗰啲係條件特別好㗎係嘛？即係因為航空公司，因為真係去印度其實真係搞唔掂喎，啲酒店各方面啲 condition 真係差嘅時候，即係如果真係瞓唔到覺點算咧？如果瞓唔到覺咧，其實如果去旅行嚟講咧，你會唔會瞓到覺先？你會唔會瞓？我就 OK 嘅，三鋪床我最中意三鋪床。我最中意三鋪床。如果真係瞓唔到嘅話，我建議係食褪黑激素嘅，因為褪黑激素係雖然唔可以長期去服用啦，咁但係咧短期去調節時差係好嘅，因為食褪黑激素咧，我哋臨瞓前你想瞓覺之前嘅半個鐘食啦。咁褪黑激素咧就係其實我哋人體腦裡面咧嗰個松果體會分泌嘅自然物質。咁咧我就會令到你嘅心跳減慢啊，體温降低，進入一個睡眠嘅狀態。咁我自己係會食褪黑激素咯。你一定要黑先得嘅喎。咩一定要黑啊？即係嗰間房要黑先有用㗎嘛？係啊，但係我唔會黑晒嘅，因為我有啲驚啦。驚咩啊？驚啲咩啊？驚鬼咯！驚鬼！印度其實撞嗰啲日差其實咧全部都黑掹掹嘅喎，都有鬼嚟嘅喎。呢個係咪想聽先？因為咧呢個鬼故嚟嘅喎，你驚唔驚？我一定要聽下鬼故，我好中意聽。嚟。呢個鬼故咧，其實有好多空姐咧已經打電話上電台講過好多次啦。因為我哋係成班空姐咧輪住遇到嗰個 Bangalore 肥佬鬼，咁亦都曾經有。近年啦，即係近年有人打電話上去口水多過浪花，同姑姐講過啦。哇！係啊，係咩鬼話？即係好見肥佬鬼。肥佬鬼。咁我哋嗰個肥佬鬼咧就唔會喺停留喺同一間房嘅，佢即係我哋冇話邊一間房會撞鬼，我哋係間間房。邊一間酒店先？同一間酒店。同一間酒店。係啦，我哋永遠都係住嗰一間酒店嘅。明。咁之後阿 Bangalore 肥佬鬼咧就會喺你嘅睡夢中咧抄你啲篋。
食你啲篋裏邊啲嘢。咁其實我都發夢遇過一次嘅。個經歷咧，你好似好驚，我見到佢開始。唔係，但係個名好似好親切咁喎。係啊，肥肥好貴㗎嘛，你唔會親切。我哋咧會唔同人都會發夢見佢啦。係。咁我亦都聽過恐怖在線啦，好中意聽潘少聰嘅。恐怖在線。咁佢哋咧啲師傅就話如果當你瞓覺嗰個位置，你發嗰個夢嘅時候，其實又係身處翻個位置喎，好大機會係撞鬼嘅情況嚟嘅。唔明即係點啊？即係點啊？即係你瞓覺發夢見你都係間夢個地方都係同一個地方，同一個場景，即係唔夢咗去太空，唔係夢咗翻屋企。係啦，就唔係去咗地度，都係喺翻同一個場景。跟住我咧嗰時其實有啲唔舒服嘅，可能唔舒服嘅時候能量亦都比較低少少啦。有陣師傅可以解釋。咁咧就有啲鼻塞啊，即係透唔到氣。跟住咧就發夢見 Bang 咯，肥佬佢喺度摷我個篋，我篋有嘢食噶嘛，佢喺度摷我啲篋啲嘢食。即係有啲聲咁樣。係啦，即係我係見到佢嘅，即係我就好驚。發夢嚟嘅，見到佢，係啦，跟住我就好驚啦，跟住就嗌啦，跟住佢咧就衝過嚟咁樣箍住，咁我透唔到氣，跟住透唔到氣我就醒咗啦，因為我鼻塞啊嘛。其實我覺得心理因素都影響嘅，如果理性聽唔到，但係我真係見到佢。明。係啊，我唔知呢個係一個集體嘅潛意識啦。之後係有冇見到啲 keep 係喐過先啊？冇，即先就冇嘅，冇呢啲係夢境嚟嘅啫。夢境嚟嘅。但係咁多個空姐住喺嗰間酒店，都係同一個夢境。係啦，就係可能一個叫做集體潛意識。集體潛意識。係啦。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鬼故啦。但係我想問嗰個樣係咩樣？肥咯，其實即係大家形容翻，即係形容翻個樣都係嗰個樣嚟嘅。係啊，但係都唔會話好清楚咁樣，都係一個肥佬咯。但係感覺係唔驚嘅，見唔到啲輪廓嘅。個樣係會令到你驚嘅。我個樣唔會令到我驚，但係無端端出現會令到我驚。OK，同埋無啦啦捏你條頸嗰隻啫嘛。係啊。咁既然成日出現啦，咁你哋成班空姐有冇諗過啲咩解決嘅方案咧？咁有一次咧，我去到 immigration 咁啦，跟住咧有個空少就係同我講：Jenny，可唔可以同你同一間房啊？我好驚啊咁樣。跟住我話跟住我就話唔得喎，而家話唔緊要啦，我瞓 sofa 得㗎啦。之後我話唔得，我唔驚喎。係佢中意你啫，其實係嘛？佢哋有啲空姐會 share room 嘅，但係其實我就唔係太中意同人 share room，咁我就冇同人 share room 嘅。但係有時有啲空姐女仔真係好驚，我都會同佢同間房。明。咁可能有啲有宗教信仰嘅就會有啲符牌或者有啲聖經啊。咁當時我都係特登嗰陣時係特登帶10個假頸鏈去飛嘅，係啊，因為驚啊嘛。明。啱。如果係玄學界可以點樣？玄學界嗱，你頭先講得啱㗎啦，即係其實咧最基礎，如果你真係信宗教有宗教信仰啦，聖經係好好嘅，係啊，仲要舊嘅喎，即係冇攞本新嘅，啱啱喺71嗰度唔係，舊嘅唔係71求其買本新嘅聖經，即係自己，因為有宗教信仰，你屋企一定有本自己嘅聖經啊嘛，即係睇開嘅聖經啊嘛，同埋咁你攞咪自己睇開嗰本聖經，酒店嗰本聖經打開咗，好似話仲驚喎，仲要 highlight 住嗰啲耶穌驅鬼嘅情節，有冇見過？冇。嗱，因為你即係我想講就係，因為酒店嗰本聖經其實已經個力量係唔夠，所以你哋先會夢到呢樣嘢啊嘛。但係你自己嘅唔同啊嘛，你自己係一路即係信呢個宗教係嘛？無論聖經啦，咁你可能你信可能道教嘛，可能係講你啲符啊係嘛？咁等等嘅嘢咯。咁你信個宗教，咁啊加個宗教落去咯。狂背主禱文咯。係啦，冇錯啦。但係佢講係要信啊嘛。你自己係有宗教信仰先，你講緊係有宗教信仰先。如果你嗰本你係唔信嘅，你拎本聖經係冇用噶嘛。冇錯啦，冇錯。睇你自己信咩咯。咁你係咩教？你係主宗即係天主教？其實我所有教咧都信嘅。唔係都信，即係都有思考。OK，咁你信都係先條歌，都係先條歌。即係如果基督教咧，我係相信呢個天主啦，唔係入邊有天主教，相信一個造物主。咁而道教咧，我亦都相信佢哋嗰啲 spirits 係存在嘅。咁即係乜都信啦。而佛教咧，我又好中意聽呢啲佛學嘅嘢、佛禪嘅嘢，我又勁中意嘅。所以因為我佛教啊、道教啊、基督教啊，全部都讀過呢啲學校。所以全部經文都識背，如果唔 right 咧，我會背第二個。咁你有冇去過以色列嘅耶路撒冷？梗冇啦。係啊，咁啊，即係下一集可能真係要講下呢一個，真係咧。我就去到嗰度咧，就係叮一聲就醒咗啦，即係因為個個都話嗰度係佢嘅宗教嘅領地嚟㗎嘛。係啊，咁呢個叫基督教嘅
兒子但佢話叮一聲醒咗係咩意思？即係醒咗即係意思，其實就冇所謂咩宗教，即係喺我，因為我唔信宗教嘅，本身都係。咁我細個咧就係讀呢個聖公會嘅小學。咁咧中學咧就係讀天主教學校嘅，咁我仲要咧我啲年紀你都知道啦，咁啊考會考嘅，咁我考會考咧考英文 Bible 嘅，但係我從來都冇信過，即係考嘅啫，係一考試考試咁樣咯。咁跟住咧，即係變咗我由細到大接觸呢一方面啦，即係天主教啊，或者係聖經啊，呢舊約新約啦，咩都有啦，係咪？咁啊，跟住之後就係話，咦去咗以色列啦，咁啊跟住原來發現咗，咦其實所謂呢個叫做聖地，其實每個人自己嘅演繹嘅啫，在心中，神係在心中。呢個神係咩神啊？即係無論係天主啊，無論係呢個穆罕默德啊，無論係佛祖啊，其實咁樣咯。咁每個人個可能係同個生活嗰個國家當其時嘅歷史環境，即係我呢個我諗法嘅啫嚇。即係當然冇冒犯任何宗教，呢個係我自己嘅諗法。唔係啊，你越冒犯越好，越多人鬧啊！我就等緊你冒犯，咁變咗就係佢自己心中係啦嗰個神係咩神啊啦？因為同好多歷史背景好多因素有關係噶嘛，係啦。因為真係去到嗰個地方，即係3個宗教各佔一個地盤，大家都話個中間嗰位係佢嘅咁樣咯。咁我哋咪真係講宗教啊！我哋下一集講宗教啊！講宗教真係俾人鬧。今次係講旅行，所以講啲特別嘅地方。所以我都好，亦都好中意耶路撒冷，真係係啦。咁去翻旅行先啦。嗱，你係講咗去你嗰啲咩肥佬鬼啊？肥佬鬼、印度。其實仲有好多鬼故，下次再講。係啊，下次。廖師傅咧，去翻廖師傅嘅旅行，你有冇特別係啲咩肥佬鬼類似嘅嘢啊？嗱，我就唔想講肥佬鬼。嗱，我咧就即係你都見過嘅，我就冇見過鬼嘅，係冇見過鬼嘅。嗱，我就想講咩咧？我自己即係你當翻鄉下定唔鄉下？我又事實上咧，我又唔係特別中意日本嘅，但係又唔知點解咧，就去咗好多日本。呢個就係好奇怪，啲人就係日本翻鄉下。咁我今年都去咗3次日本，即係呢個真係撞彩嘅啫。咁我前2年咧一次都冇去過。咁我想講咧，喺宗教上高咧，即係唔係宗教，即係喺玄學上高咧，其實日本咧係有好多嗰啲咧古樹啊。好大支咧，即係如果你去啲森林啊，去啲咩地方咧，好大嘅，可能一講親都300年啦、8年啦，同埋啲杉樹嗰啲咧係好高身噶嘛。咁如果喺玄學上高，即係好，我記得你都係屬庚金噶嘛。庚金係啦，五行屬金啦，即係簡單啲講，五行屬金嘅人咧，其實咧木咧就係財星嚟噶嘛。哦，係。即係你克佢啊嘛。攬住棵樹。係啦，攬住棵樹。喺日本去旅行咧，攬樹係好好嘅。我去親日本咧，一定攬樹。我而家即刻。仲要揾啲古樹去攬。因為香港啲樹咧，其實相對冇咁古，即係可能20年、30年啊，同埋個樣唔夠大棵啊，即係唔夠大枝咁樣啦，係啦。咁日本啲樹係好靚嘅，真係。同埋最好啲樹咧，係你攬嘅時候咧，你其實2隻手咧攬住咧，都係得佢個1/4啊、1/3嘅啫。即係佢係最好嘅。佢係金人先可以攬樹啊嘛。咁你如果木嘅人都可以㗎。佢土人咧，佢已經好土咯。我其實我係漢人嚟嘅，你係金人，我係漢人。我係幾土嚟嘅，幾土嚟嘅。我係冇乜木嘅，我都 OK 嘅，係啦。咁所以要睇翻我哋叫身強身弱咯，係啦。咁啊，即係金嘅人當然係好啦。咁啊，另外係木嘅人都係好嘅，係。咁你或者想蝕嘅咧？咁我一定會啦，因為我係金㗎。你係金人嚟嘅，係我都係新金。我就講翻，我都係漢人嚟嘅。漢人，你哋外族嚟嘅，外族嚟嘅。咩蚩尤啊嘛，我係。蚩尤嚟嘅，係啦。咁啊，第二就係行山咯。係啦，即係我哋好中意日本行山都係好好嘅。日本啲山，即係當然香港我都會行山嘅。咁日本行山，咁日十分之好。我都行過一次，體驗好靚。因為行山就屬於係土啊嘛。哦。係啦，咁所以即係攬唔到樹㗎。你係土咧，你係幾土，咁你想加強你個土咧，日本行山又係非常之好嘅體驗。有冇行過啊？有冇日本行過山？冇喎。你係嗰啲行好耐嗰啲啊？唔係個零鐘咯，行1個鐘。我個零鐘咯，個零鐘。行得少，即係冇去嗰啲溫泉酒店，你去都係到山區。係。咁你嗰啲咪會行一陣咁樣咯。係啊，即係嗰個天然環境啊，嗰啲感覺係好勁㗎嘛，感覺係。香港唔知點解冇，我感覺上。香港食梅水塘咯。食梅水塘 OK 嘅，OK。咁我哋喺呢一集完之前就講少少日本啦。好啊。既然因為日本係多人中意。好啊，好啦。你就唔中意日本嘅，我唔係唔中意日本。我將人哋鬧。即係我唔係。即係我話咧，好多人講日本係鄉下，咁我當佢半個鄉下啦，因為我其實去咗可能超過30次日本㗎啦。但係你係最中意邊度咧？如果係咁講，我自己個人咧最中意排第一位咧係冰島，係啦。咁第2位咧就新疆，第3位咧就新西蘭。
好相似嘅呢3個地方，因為我好中意啲大自然啊、大海啊、大嘅平原啊、大嘅嗰啲瀑布啊嗰啲咁樣，我覺得呢3個地方其實都好相似。OK， 係啦。空姐咧，空姐中意邊度？最中意喺香港。哇！最中意唔出去咯。哦，原來咁樣，飛得太多。我唔係太中意去旅行嘅，但係都會去少少咯，因為但係如果夾板俾你要去旅行啦，去日本啦都係。原因？因為食嘢啦、買嘢啦，同埋浸溫泉咯。我中意浸溫泉嘅。OK。咁你咧？我係中意日本嘅。係。最主要原因係嗰種氛圍，即係基本上行街望到嘅嘢，全部都係覺得係一種質素嚟嘅，係一種感覺嚟嘅咁樣咯。我唔係特別中意買嘢，但我中意睇新嘢咯。係啊，奇奇怪怪、古古怪怪。同埋日本咧，好多時咧，你見到。譬如你呢間 shop 見到一樣好得意嘅嘢，咁你香港係會再睇咯，遲啲都買到㗎啦。你日本係有時嗰度睇到冇㗎喎，你唔買冇㗎啦。係。我好中意日本 vintage 咯，所以會買衫咯，好中意買 vintage。好啊，咁我哋下一次就去日本買 vintage。講講你呢一 set 係咩造型啦，下一集。好，我哋下一集見。拜拜。